週末麥兜去咗遊樂場玩跳彈床，佢上咗去跳咗兩下，越跳越高，好開心。但有一下佢估錯咗節奏，腳掌冇踩實個彈床，成個人咚一聲打咗個空翻，跌咗落去，四腳朝天。旁邊啲小朋友笑到碌地，職員都忍唔住偷笑。麥兜自己拍拍個屁股，仲自言自語講：呢啲叫做戰術性空翻，唔係失手啊！不過佢心入邊突然之間有啲酸，因為佢記得文乜以前最鍾意笑佢笨手笨腳，仲會喺旁邊講：麥兜，你跌落嚟嘅速度仲慢過觀眾拍手啊！麥兜抬頭望住個天花板，唞咗一啖氣，細聲講：如果你仲喺度，應該笑到收唔到聲啊！然後佢自己忍唔住傻笑咗出嚟，好似真係聽到咁。